啊！唔好搏命就試下先，唔好咁敗大有先，試下唔得先再諗。好，好，左太係啊，落山㗎啦。褪下。你哋想表演啊？褪唔到㗎，可能而家好，冇咁大有，冇咁大 ，OK 得，攞翻直落去，係啦。好啦，落去得啦。啊，跟住條坑落得。佢踩住佢俾你嘅。嗱，睇你啊嗱，你幾耐冇玩過啊？你唔使咁大腳，有得上，慢慢上咗嚟先，唔得先再算。直上啊！直上啊！梗係唔係你嗰條係，喂，左轉左轉，睇住坑。係啊，我咪叫你開完呢度，我哋今次就開呢度啦。啱啱我開翻舊，唔係呢度開前咗，原本喺嗰度。我正話上嚟幾辛苦啊，真係。喂，233，你又嚟過啊？仲有幾架再嚟過啊？新開好玩啲啊！Go go go！ 3條4正話揸得唔靚，再嚟過揸靚啲要，揸得太肉酸。哎呦，你唔好過嚟啊，大佬，好驚喎！嗱，你揸得好睇啲啦，今次正話咁難睇。搞錯，我即係又話靠右，靠右好啲噶嘛？唉，我開條路俾你咁靚。你真係又賴咩啊？你話又賴咩啊？你好似係個人嘅問題啫喎。有啲啊嘛。有啊，有味啲啊，唔係線啊啲草，佢踩正嗰個位。喂，你做咩？開多條路啊？開多條路。你啊，靠左啊，要失控啊你。阿499，你係咪嚟緊㗎？係，等埋你啊！我行後門入嘅。哦，後門入嗰度你點過到去啊？對住嘅喎。我冇落火山嗰邊。哦，你後門，哦，即係唔係前門又係後門係後。而且一架梗唔行嗰邊。嗰邊你要擒過去嗰堆泥先得啊！我第日我哋去開翻條路啦，仲有得玩。嗰度應該仲擺嘢嘅啫，佢唔係搞嘢嘅。好 ，OK 得，睇住點啊？嗯，好啦，好啦，畫咁多喺度排隊啊！哦，直落。